大家好，經師傅嚟緊呢條片咧就會咧講一講咧流年飛星點樣佈局。咁但係講之前咧就要上一上堂。咁而家九運咧大家都知，咁究竟係咩回事嚟嘅咧？簡單講下，一運嘅時候一係最叻嘅，二運嘅時候二係最叻嘅。咁跳到八運嘅時候之前啦嚇，八運嘅時候八係最叻嘅。而家九運九係最叻嘅，意思係咩咧？最有財力、最有力氣、當時得令嘅星，OK，即係最好力嘅星、最大力嘅星。咁一運嘅時候一就係財星，而家九運自然九就係財星啦。咁八仔咧，八仔係退咗氣，啱啱退咗氣嘅財星。好多師傅咧仲講緊咧，八仔仲係財星嚟嘅。根據紫白訣咧，冇錯嘅，因為紫白訣裏邊咧，九子同埋168三個白咧，18688咧，同埋九子咧，呢四粒星係好嘢嚟㗎。咁八本身不論元運嘅話，本身係財星嚟㗎，冇錯。咁但係我哋而家講緊元空飛星係一定論元運㗎嘛。咁所以咧，八仔咧其實係已經退咗氣嘅財星啦。而家九仔咧先係真正嘅財星。咁八仔點樣演繹佢咧？八仔可以認為佢係一個之前揾好多錢，而家退咗休嘅爸爸 uncle。以前揾好多錢㗎，佢而家仲有錢㗎，冇問題嘅，佢唔會害我哋嘅，冇事嘅。佢好有錢，但係佢冇能力再揾啦，退咗休啦，或者比較弱啦，唔好話冇能力，比較弱。OK，咁所以咧，而家咧根據三元九運嘅基礎理論咧，而家當運係九仔係最大力嘅。退氣就等於退咗休，已經冇太大動力再去揾錢㗎啦。OK，好啦，上個堂咧，跟住咧一仔咧就係智慧桃花，咁桃花啦、姻緣啦，可以係貪花戀酒。智慧啦、文章啦、學術啦，咁人緣上面就係人際溝通好好啦，好圓滑啦。咁負面嘅話咧就係好飲啦、賭博啦，或者貪花戀酒都係負面㗎。九運嘅時候咧，一就係財星。咁因為九之後咧就去一㗎啦，一至二，二去三咁，即係等於八運嘅時候九即係偏財一樣啫。咁但係咧而家下元啊嘛，咁你一元係上元，一運係上元㗎嘛，咁所以呢個偏財星嘅力似乎唔係太發揮到出嚟。好啦，二係病嚟嘅，病星消極嘅積極嘅欠積極消極，咁病符嚟嘅。如果好嘅話，你可以形容佢係好穩陣啦。好有擔大啦，好貼地嘅。好，三仔破財星三壁三壁三木三壁，壁本拆星。點樣拆？就呢個時代咧就冇拆啦，最多係騙土係嘛。咁好啦，另外一個解釋就係情緒唔穩定啦，衝動啦。嗱，呢度因為衝動而講錯嘢，因為講錯嘢變口角是非，嚴重嘅又變官非，又因為衝動咧而容易催光。咁所以三仔咧其實都幾麻煩。四仔咧文曲啦，文曲讀書啦，得獎啦，聰明啦，頭腦啦，好學啦，名氣啦。負面嚟嘅咧，諗嘢太多啦，情緒有多少問題？好，五黃個個都好驚嘅，五黃屬土嘅災星嚟嘅，大病啦，重病啦，災劫啦，破財啦，破產啦，大血光意外咧，呢啲咧都關五黃事嘅。所以要留意一下五黃嘅位置，好緊要啊！六咧係官祿星嚟嘅，係關於事業啦、權力啦、貴人嘅。OK， 好嘢嚟嘅。七就爭少少啦，是非星係關口角事嘅，關是非嘅破壞嘅意味好重。咁八仔咧，八仔係本來係財星嚟嘅，不論元運嘅話佢財星嚟嘅，但係如果論元運咧，佢已經退咗氣啦。因為2024年嘅2月4號嘅時候已經正式進入咗八運啦。咁其實落講係2020年啊，睇翻木星同土星交接咧，最近係2020年。OK， 咁唔緊要，自己去揾下答案。咁一個而家九運八為退氣嘅財星，咁即係佢好有錢，但係冇乜揾錢嘅動力，佢唔會害你嘅，仍然係 good 嘅。咁但係就有啲固執啦，倔強，因為屬土啊嘛，固執倔強，好貼地嘅，但係唔係太變通。好啦，咁九仔咧，九仔變咗財星，九子火財星嚟嘅，係當時得令嘅財星，最旺最大力嘅，而且同時咧係包括文化科技都關於九仔事嘅。咁所以咧，2020年開始咧，
嗰個科技突然間嘣一聲爆得好犀利嚇，尤其是呢一兩年大家見到 AI 好犀利。好，今年咧2026年嘅流年飛星佈局個圖咧就係一入中嘅，一喺中宮，二咧就喺西北，三咧就喺正西，四咧就喺不如唔好咁講啦，我哋由九仔去開始講咯。今年嘅正財咧就飛咗去東南方啊。關於正財或者桃花嘅，點解關於桃花？因為九仔咧係代表中女。中女嘅意思係大概咧係20歲去到40歲嘅女士，咁所以咪桃花咯，係咪？20至40歲拍拖啊嘛，係嘛？桃花正開嘅時候啊嘛，咁正財咧就喺西南方，咁我順住落去啦。咁五黃啦，五黃係災星嚟嘅，咁向住正南。本來咧向住正南咧嘅屋咧喺九運裏邊咧 OK 唔錯，幾好嘅。咁但係咧今年咧特別就向正南咧要留意咧屋企出邊啊，如果你個大窗正對住，或者你個大門正對住。正南咧要留意下出邊有冇動土啊，動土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啲啊，會有啲麻煩事發生啊，希望大家唔會啦。咁跟住咧七仔咧就去咗西南邊啊，西南邊七仔嘅破財，亦都要留意一下屋企裏邊有冇啲位置啊，西南呢邊有冇啲唔整齊亂嘅嘢，自己處理一下佢。咁是非星 OK 衝動嘅星啦嚇，咁今年咧就去咗正西嘅。處理一下佢整齊啲。其實屋企入到去睇風水你就睇下屋企裏邊入到去整唔整齊。如果入到去係好整齊、好井井有條、冇乜雜物嘅，收得好好嗰啲嘢，咁嗰間屋咧基本上咧都唔使點睇啦，肯定係和諧嘅。就算唔係揾大錢都唔係好辛苦嘅啫，揾錢上面都還輕鬆嘅，生活輕鬆嘅。咁但係如果一入去一亂咧，人際關係定差嘅，裏邊嘅人一定係，就算唔係成日鬧交都好啦，都感情都麻麻地嘅。咁所以咧，整齊好緊要。好啦，跟住咧去到病符，病符咧就喺西北。OK， 小心啲處理西北，唔好俾佢亂。好啦，六仔官符官星嚟嘅，今日喺正北。一陣間再睇下有啲咩可以佈局啦。四仔文昌星啦，桃花星啦，就去咗東北嘅。退氣嘅八仔財星咧，退咗休嘅 uncle 去咗正東。好啦，唔嘥時間啦。今年如果不論你屋企嘅坐向去用呢個流年飛星咧，個佈局係咁樣嘅，大家睇到好清楚啊。九子正財，我哋催財咧就要喺咧東南邊就放一個空氣清新機或者長明燈。你可以放聚寶盤都可以嘅，咁但係咧動嘅風水擺設咧係比靜態嘅風水擺設咧嚟得快同埋力猛啲嘅。OK， 點解長明燈因為有熱同有光咧，咁咪火咯，咁咪催旺翻個九子火咯。點解空氣清新機風扇都可以，空氣清新機風扇都可以，因為咧巽為風。空氣清新機或者風扇咪有風吹出嚟嘅。如果卦裏邊係巽係木嚟嘅，木去生火，木去生個九子，咁所以咧呢個係幾唔錯嘅選擇。其他嘅師傅可以有其他唔同嘅擺設，咁但係都有佢哋嘅道理嘅。咁但係我自己咧就唔係太認同咧，喺今年嘅東南方咧就放一啲咧嗰啲水有個水盆噴啲水出嚟，碌個波嗰啲咧有水喺度，所謂動喐咗個財星咧，我唔太認同嘅，因為水去克住個火噶嘛，係嘛？你動啲水喺度咪冚熄咗個九子火咯，咁你個財氣咪弱咗咯，係嘛？個個人嘅認知唔同，我認為係咁樣啫。好啦，跟住正午正南邊咧就五黃咧。我會建議大家咧就4大9小嘅硬幣，4 9就唯有金係蝕咗個五黃嘅災氣。4個大嘅係5蚊咯，9個小可以1蚊，可以係5毫啦。放嘅方位可以可以揼高佢嘅，亦都可以用鋪到變圓形咁放啦。好，七仔嘅呢個破財星咧就用一個水種植物咧就蝕咗氣佢。OK， 因為咧七仔係金嚟嘅，金生水就已經蝕咗啦，再蝕多個木添。三仔是非星啦，我哋就用放緊長明燈啦，記得有熱
又有光㗎嚇。要熱㗎，齋 LED 燈唔得嘅，因為佢唔熱嘅。咁啊，化咗是非佢。病符點化咧？病符咧就放一個玻璃碗裏邊放滿硬幣。原因咧，二仔係土嚟嘅，二黑係土嚟嘅，土生金，硬幣咪泄咗氣咯。咁啊，玻璃咧就有一個水嘅意味喺度，所以咧係土生金，金生水。好啦，六仔咧就放一個銅碗，銅嘅碗就放一粒透明水晶球，咁啊動起咗個六仔佢。OK，跟住文昌緊張啲啊，小朋友讀書方面咧，咁啊喺呢一個東北邊就放一個水種植物，記得啊，天南地北啊，左邊係東，右邊係西，咁啊放一個水種植物，或者放一個文昌塔去催旺嘅文昌佢。最後啦，八仔啦，咁我哋放個聚寶盤啦，就放翻喺個財星度啦，不論元運個財星啦，咁啊。個聚寶盤點放啊？咁啊，聚寶盤咧，我就呢個方位咧，我冇指定係放啲乜嘢嘅木啊、金啊定土，咁你揾一個容器就可以啦。咁因為佢退咗氣嘅，裏邊可以放硬幣，可以放紙幣。你揾人仔放人仔，你揾港幣放港幣，你揾美金放美金，咁啊放滿佢。咁哇好貴喎，師傅放滿佢。咁你可以砌到佢靚靚，砌幾朵花咁，其實望落好靚㗎嘛。係嘛？花開就富貴啦，咪有個寓意喺度。OK，呢個咧就係流年飛星嘅佈局，但係咧我自己咧唔太建議咧就咁咧就放個流年飛星嘅原因咧就係你屋企本身有個宅盤㗎嘛，有個盤㗎嘛，你屋企因嚟坐向加埋起出嚟個運，咁佢有個盤嘅，咁個盤咧就係你屋企個盤嚟嘅。咁如果你就咁咧放咧，呢個落去咧，咁係有多少問題嘅？譬如啫嚇，今年九子咧就去咗東南，係咪？咁我叫你放長明燈或者空氣清新機，係咪？如果咁唔好彩，你屋企嘅方位呢個位係五仔嚟嘅，你哋唔知㗎嚇，即係一般冇學風水嘅唔知。咁你咪吹喐咗屋企本身個五黃咯。記唔記得頭先個五黃係所有嘅大災病都關佢事啊，破大財啊、血光啊、意外都關佢事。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就唔太建議嘅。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咧，其實絕大部分術數咧係有睇有用，即係所謂有用神。出邊啲嘢點樣影響佢？一個係硬件，一個軟件放落嚟。而家流年飛星就係軟件放落去你自己屋企嗰度咁計啦嚇。咁我就唔太建議。咁但係師傅咁點處理啊？呢件事好啦，咁我就俾下幅圖你睇咯噃。如果我唔用屋企，我用香港本身嘅飛星圖得唔得呢？我係會咁樣做，因為我唔可以睇得晒咁多個屋企嘅風水嘅坐向，係咪？咁我就唯有咧就退而求其次啦。我哋用香港本身1997年7月回歸嘅時候，97年咪四仔入中呢一幅飛星呢個圖，去代表香港。香港喺講財星，簡單啲講啊，喺白運嘅時候咧，個財星咧喺南邊嚟嘅，天南地北啊，喺南邊嚟嘅。去到九運嘅時候咧，香港嘅財位咧就去咗北邊嘅，跟元運唔同啊。咁你哋諗下係咪啦？OK，好，咁同頭先講嘅一個道理啦，就係將2026年嘅流年飛星圖擺翻落去香港呢個本身嘅位置嗰度。咁我哋咧就作出一個佈局。好啦，就等於呢個啦。頭先咪講緊八仔向南嘅白運嘅時候，咁九仔咪喺度，即係大嘅數字咧就係香港本身個盤嚟，香港本身盤。細嘅 number 咧就係流年嘅飛星盤嚟嘅。咁我由九仔講起先啦。九仔 OK， 九仔咁香港嘅財星財位嚟嘅，財方向係正北，天南係地北。咁今年咧六仔飛咗入嚟喎，咁幫唔係太幫到咧香港嘅財運嘅。官星入咗嚟咧，反而咧就俾咧香港本身嘅九仔咧克住呢一個六仔嘅官星添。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做個通關啊，火生土，土再生金，所以咧就放一個陶瓷嘅聚寶盤。點解聚寶盤？因為九仔財星嚟噶嘛，你放翻個聚寶盤啦，咁咪用個陶瓷去通咗個關佢，咁放個陶瓷聚寶盤咯。咁我哋順住嚟行啦。
咁咧七仔咧本身咧喺東北邊咧係是非位嚟嘅。今年呢個文昌咧就飛咗入嚟七仔呢個位，咁啊金去克住個木，咁啊會爭少少啦，因為有相克嘅情況。一相克咧，我哋就會去通關嘅。咁啊金克木，咁啊金生水，水再生木，咁我哋就放一個水種植物啦，咁就泄咗個是非星，同時咧就旺翻個文曲星去讀書嘅。好啦，咁跟住咧二仔喎，病符星咧呢度係正東邊嚟嘅。二仔病符，而家個八仔飛入嚟，八仔係土嚟嘅，二都係土，咁即係有幫手喎，咁即係個病符星有力喎。咁我哋就放個銅做嘅小眾缽咧，喺呢個正東邊咧就攝咗個病符佢。好啦，至於三仔破財星咧，三仔係破財星係木嚟嘅，而家個九仔咧就飛咗入嚟。咁咧就已經蝕咗佢嘅啦，木去生火啊嘛。咁呢個破財星咧就唔係好喐到啦，因為蝕咗氣啦。咁但係咧，我哋都要做翻少少嘢啦。嚇，點一個香薰啦，長點一個蠟燭嘅香薰啦。一日都點翻佢2個鐘頭啦，1個鐘頭啦。盡量屋企冇人嘅時候就唔好點啦。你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就休息嘅時候可以點啦。OK，好啦，跟住咧八仔退財嘅星嚟嘅，咁我飛咗個五黃入嚟。咁呢個五黃咧，今年嘅流年都旺嘅原因咧，個八仔都俾咗啲力過流年嘅五仔嘅，咁所以咧呢個五仔惡嘅，今年咧向南嘅屋企要小心啲啊，好留意出邊有冇動土星。咁我哋可以放一個銅製嘅聚寶盆。點解銅咧？銅因為咧蝕咗個五仔嘅土先。咁八仔都話晒財星啊，嚇雖則退氣啫，咁都係叫財星啊，好臭臭到咁啊，放翻聚寶盆啊，揾港幣放港幣都係嗰句。好啦，跟住咧到一仔啦，香港一仔嘅桃花星咧有個七仔喺裏邊喎，咁咧金去生水喎，咁啊頭腦啦、人際關係啦。呢個溝通上面幾唔錯嘅，我哋咧可以放翻個圓形嘅小水缸去再旺一旺個桃花。原因咧九仔之後一仔咧都係偏財星嚟噶，偏財啊嘛，咁未來財咧叫做，咁再旺旺水佢。好啦，跟住咧就六仔官祿星咧，咁飛咗個三仔入嚟，咁金去克住個木，咁呢個三仔就發揮唔到嘅。咁但係佢哋又相克喎，一相克都係唔好啦。咁我哋要通關嘅，放一杯水或者放一支水啦，放水狀，放水嘅五行喺裏邊啦嚇。如果你唔知嘅就放杯水喺度得啦。咁使唔使換嘅師傅？因為衞生關係，咁咧就放一杯水或者放一支水啦。你可以開咗蓋，佢開少少蓋啦，要透氣嘅，咁唔好放睡房啊！有關水嘅嘢唔好放睡房，因為咧所有嘅水氣咧其實係病嘅來源嚟嘅。濕氣一重咧就病噶啦，濕氣一重咧就發毛啦，發毛咧就病噶啦。咁所以咧濕本身就係病嘅來源嚟嘅。睡房唔好放水啊，全部放喺廳嗰度。好啦，最後呢個咧就緊張少少啦。本身嘅五黃星咧就喺西北嚟嘅，今年個二黑咧就一齊嘅喎，二黑五黃一齊到喎，二黑五黃必選主啊嘛。咁咧今年個病符都惡下喺西北，咁我哋就放4大同9小嘅硬幣咧，就係西北方。4個大嘅5蚊咯，9個小嘅1蚊咯，咁4、9唯有金啦，咁放得仔細啲，你可以圓形咁放咯，打洞咁放都得嘅，因為圓形嚟噶嘛。而家嗰啲硬幣我哋圓形嚟噶嘛，可以打圓形咁樣打圓形咁放，或者動起佢啦嚇。好啦，咁咧呢個咧就係2026年嘅流年飛星咧，我就咁樣建議大家放嘅。好啦，仲有少少要留意嘅就係咧，今年嘅重要嘅神煞咧有幾個嘅。太歲今年係丙午年啊嘛，丙午咧個太歲咧就喺正南方。太歲同五黃咧都同個方位，所以咧今年咧個南邊咧要好小心處理嘅，呢個係真嘅。另外個30位咧同埋歲破位置咧，正北咧都係有問題。今年嘅南北係會要小心處理啦，都係嗰句嚇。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就揾相熟或者信得過有口碑嘅師傅啦，去處理一下啦嚇。咁文昌位咧今年咧就會去咗咧新嘅位，
咁啊，文昌係西南方偏西去咗申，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啊，分即係一個圓圈，你就分去12份，咁去咗申嗰度。咁啊，今年嘅文昌位就係申啦。咁如果想讀書好嘅話，今年咧除咗頭先講嘅文昌四仔，或者香港嘅文昌正中間冇啦，咁啊即係去咗東北係一個流年飛星文昌，同埋神煞咧就去咗西南偏南嘅文昌，你就可以放翻一個文昌塔。另外桃花咧，呢個神煞桃花咧就去咗正東邊。如果想求姻緣嘅後生仔女咧，你都可以咧喺正東度咧放翻一啲鮮花。OK， 好啦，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如果有問題咧，隨時可以透過 WhatsApp、透過 Facebook 或者 IG 聯絡我，問我有關問題嘅。多謝大家。